第一件事咧，你有少少靜脈曲張，咁咧就靜脈咧就係發絲樣，即係你呢度內側咧係有少少嘅，但係咧就唔係好嚴重。第二咧，你嘅腳咧點解會有啲咁嘅暗印喺度嘅？咁幫你睇一睇啊！你之前應該皮膚有濕疹㗎喎，係啦，咁所以咧就未清晒個底。你嘅身體入邊都幾濕滯㗎喎，真係唔介意話你晒啲濕滯。有冇慘叫喺度先？冇啊，即係都 OK 係咪？好，膝頭哥咧天氣翻風落雨咧，尤其是咧咁血行得慢，咁咧就會令到個膝頭哥嘅充血減少，就會出現冤啦。冤係氣到血唔到嘅表現，咁冤冤痹痹、冤冤痛痛咧就係要通過針灸啦、活血行氣啦，令到嗰啲血行得順暢啲。如果你本身有血管嘅疾病，或者本身嘅血行得唔順嘅話咧，歡迎你過嚟，我同你睇睇究竟係發生咩事。膝頭哥係我哋強項，你揾啱地方啦。好嗱，我今日咧要同你通一通佢，好冇？好啦，冤唔冤啊？啱啦。好，痹唔痹 ？OK。嗱，你個腳咧就係弱喎，係唔夠血氣喎，你哋好差喎。我幫你 check 清楚啊！我同你通咗啦，今次好冇？個腳嗰度上邊同你醫埋好嘛？